今日咧就去到八福嘅第七福啦。咁講過啦，又係個結婚蛋糕一層層咁搭上去。前面嗰四個咧就好似有啲消極咁，但係咧後邊嗰四個咧就變得越嚟越積極咯噃。上回就講到咧就係揾到人生嘅導演咁咧就話清心的人有福了他們必得見神咁咧就上次有個見證，就等大家明白原來你所謂嘅上帝係咁樣嘅因為見唔到噶嘛如果你喺出戲上邊，你係見唔到上帝噶嘛上帝係導演嚟噶嘛雖然你見唔到佢，但係咧佢做出嚟嘅效果咧，你係見到嘅如果你用心去睇就睇到咯噃。今次咧就更上一層樓啦，就係咩咧？佢話使人和睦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稱為神的兒子哇！又係另一個層次階段咯咁咧就開始講就係點樣使人和睦咧究竟我哋需要有啲咩要求自己先至可以做到使人和睦？咁第一件事咧就好簡單，你一定好熟嗰兩個人先啦。即係假設有兩個人嗌交即係分咗手咁就梗係有個和事佬噶啦嘛個和事佬咧又唔可以偏幫任何一邊噶噃，而佢亦都係同兩個人咧都係好熟絡咁然後佢先有機會做到使人和睦噶嘛。咁另外一種人咧就挑撥離間原本嗰兩個人就冇乜嘢嘅，但係第三個走入去咧搞搞震，就搞到人哋散咗。呢一種咧就另外一個極端啦咁呢個我唔講今日我只係講使人和睦嘅人有福了因為咧他們必稱為神嘅兒子即係呢個人係絕對需要一個與人有和睦先嘅能夠睇明白兩個人嘅唔同嘅觀點，然後揾出其實佢哋有共同嘅地方，佢哋分別嘅地方就算有分別嘅地方都可以即係話 agree to the disagree 但係唔一定要去到要關係破裂噶嘛。咁所以如果能夠將兩邊嘅事都可以擺喺張台上邊嘅話咧去傾，咁就冇問題噶啦噃。通常咧搞到要破裂嘅咧，通常都係因為背後有另外一啲 emotion 令到雙方喺另外一個層次度去爭拗嘅。所以只要平心靜氣將件事大家攞出嚟傾嘅話咧，係一定有得傾嘅唔會搞到話分手咁嚴重啦好，咁咧聖經講到就話呢一種人有福了因為咧佢話必稱為神嘅兒子奇怪，點解會去到神嘅兒子嘅咧？咁樣有一個字咧就要大家留意啦。佢話必稱為係啦，咁係唔係自己自稱嘅要人哋話你係先得嘅咁咧呢個就唔容易啦，係啦，因為咧好多人譬如話即係尤其是係基督徒啦好多人咧就會自稱自己係基督徒因為佢每個禮拜去教堂佢又會走去睇聖經佢亦都會去禱告咁亦都為人唔錯咁就但係要有一個小心咧就係唔係話做晒呢啲應份做嘅嘢咧，你就自然係一個基督徒嘅噃最重要咧，我哋時講嘅叫做生命改變咁如果你係因為生命改變而會做出呢啲咁嘅行動咧，咁樣先至係真正基督徒點解我咁講咧？就係試完咧有一次就嗰個人咧我唔識嘅但係即係話先唔係太熟絡而佢有一日走嚟問我阿 Man 你係咪基督徒嚟㗎？咁佢問我嗰時候咧，我就又詫異啦又開心點樣詫異咧？就係因為第一件事就我冇講俾你聽，你點知咧咁啊第二樣嘢咧就開心係咩咧？就係我即係話咧，我平時嗰啲行徑
間接上表露咗我嘅信仰啦嚇。咁所以而人哋稱你為基督徒咧，就係呢度所講嘅係啦，被稱為神嘅兒子喎嚇。好啦，咁喺呢度咧就更加已有個特徵添啦，神嘅兒子，咩意思咧嚇？咁以前都解過啦，不過呢度好短咁樣提一提，即係話咧，人哋喺你身上見到神嘅性格God's character 咁如果人哋喺你身上發現你有神嘅痕跡咦？點解咁似導演嘅你？我認識嗰個導演，咦？點解你有啲似個導演喎？你有啲即係導演嘅性格，哇！咁就真係 honor 啦，即係一個榮譽嚟㗎嚇。因為我冇講你哋聽，我信邊個㗎吧咁但係如果我可以表達到導演嘅精髓或者呢一場戲喺用基督嘅精神將基督嘅精神喺呢場戲度即係你人生嘅段落裏邊表達到出嚟嘅話咧，哇！人哋睇得出呢個係基督嘅精神有基督嘅特徵，咁樣咧，咁你就稱為神嘅兒子啦。咁你哋點知道你係有神嘅性格咧？咁就有一句英文咧就容易啲解釋嘅英文咧就 like father like son 中文咧就係有其父必有其子。哇！點樣揾翻嚟㗎？即係你真係拗晒頭喎咁就第一你又唔識佢點樣無啦啦你又會即係有其父必有其子，咁究竟係咩一回事咧即係個奧秘喺邊度咧？嗱，呢個小心呢度咁呢個咧就係同有雞先咧定有蛋先嘅問題係啦，即係話如果你係佢個仔嘅話咧，你就會自然有佢個性格如果你唔係佢個仔嘅話咧，你就唔會有佢性格噶咯。咦？咁又即係話即係天生嘅即係一生出嚟就定咗局噶咯噃咁樣嘅話咁即係話如果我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咁即係信與唔信都冇問題啦，係咪？好，咁咧就係如果咁講嘅話咧，咁唔使人哋去傳福音啦嘛。好啦，但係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如果係所有人都係嘅，只不過你唔記得咗嘅啫。嗱，咁樣傳福音就重要啦，因為咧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天父嘅兒子係爭在你認唔認佢啫咁所以咧唔係你信唔信佢嘅問題，係你認唔認識佢嘅問題咯噃仲有一個更奇妙嘅嘢同大家分享就係你係如果對上帝係完全冇認識嘅話咧，你係諗都唔會諗我會揾到人生嘅導演嘅。但係當你揾到人生嘅導演嗰時候咧，咁其實嗰個時刻咧就係你已經明白咗你生命中有個天父喺度啦。咁所以咧，當你意會到有神嘅存在嗰陣時候，其實間接上咧已經證明咗你係天父嘅兒女。咁嗰個係一個認識嘅過程如果你再尋找落去咧，你就會好似我咁清楚原來嗰個天父就係咁樣。而聖經上面所講嘅嘢咧，亦都係同呢個天父嘅嘅性格係直接有關係嘅。你越睇得多聖經，你就會越明白天父嘅性格。咁所以咧喺你人生當中，如果你揾到呢個人生嘅導演嘅話咧，你係咪一個祝福嚟嘅咧咁所以咧，當你能夠做到使人和睦嘅人有福了，因為咧你必稱為神嘅兒子即係人生去到呢個地步咧，都算係咁啦，係咪？好，咁希望咧對大家有個鼓勵。下一次咧就係整個經文嘅一個核心問題啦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哋要做基督徒或者係
神嘅兒子一個最重要嘅工作就喺下一節下次再解釋。好，下次再見，拜拜。